哎呀，唔好意思啊，真係線路干擾到嘅問題，中止咗一陣間添，唔好意思啊，我哋繼續。講緊頭先呢粒瀝青路路通，佢都係唔細嘅。俾個5蚊你大家睇下先，呢啲 size 咧細過5蚊少少，因為路通咧好立體啊。唔好意思啊，多謝你啊，翠友。我哋繼續啦，大家可以翻嚟繼續聽埋去，仲有啲精彩嘢㗎，唔好行開啊！哎呀，多謝你哋入翻嚟啦，我哋等多少少先。係啊，我哋線路啊，唔知點解有啲干擾啊，希望唔好影響大家啦。多謝你哋啊，都繼續支持我哋。非常好啊，你哋耐心等候咗一陣間。繼續講返呢粒瀝青路路通啦。簡潔圓潤，好似水桶咁啦。哇，承載住平安吉祥、順利美滿，意思好啦。一樣啦，路路通都係多變化啦。你穿繩、K 金鏈，串埋其他做手繩。其實我哋今日介紹嘅品種咧，幾粒咧個路路通咧，大家買埋嘅價錢你都知道幾優惠，穿埋一條就變咗一條好特色嘅手繩添喎。又俾咗大家一個 tips 啦，呢啲靚品種穿咗落去，粒粒都咁靚咁精彩，價錢咁超值優惠，我相信大家出邊睇到嗰啲，因為聽啲翠友反應咧，都冇我哋公司咁靚咁多元化嘅品種，想儲齊啲品種咧嚟我哋公司，仲係價錢優惠。今日呢個咧 N162，多謝你哋翻嚟啦，多謝大家啊！聽埋呢個瀝青路路通 N162，今日個優惠價錢350蚊，色彩豐富。簡潔，呢啲真係冇錯過，因為而家啲鏡頭咧嗰個色咧真係冇咁靚嘅，我自己揸住都知嘅，因為有時啲機嘅唔同嘅品種啦，唔同嘅機嘅牌子啦，咁大家可能接收出嚟咧都可能有少少差距，但係我現場睇個色咧就非常之靚啦，同埋真係勻循。N162 350蚊，唔好錯過啊！多謝大家翻嚟收睇，繼續收睇我哋翠翠直播室。跟住落嚟咧就係一個都係色彩好強烈、好靚嘅、好靚種嘅。哇，係咪好靚啊？文路，大家知唔知你咩品種呢？我相信咧，哇，好多人都知，因為佢真係好容易辨識到，係啦。呢個花青色、花青平安球，啲色係咪好辣綠？分布得好靚喎，佢鮮豔得嚟咧，佢有好多變化，因為佢個組合咧深深淺淺咁樣，係咪？哇！呢粒咧個 size 非常好喎。我度下先，俾大家睇下先。我大過個5蚊，一個5蚊咁厚過5蚊啊！我度一度 size 俾大家睇下先。大過5蚊啊！嚟28㗎啦。
28㗎啦。嗱，咁佢嗰個厚度咧5.1 size 非常之好啦，大概5蚊。哇，嗰個色咧真係試先睇下。係咯，我就話哇佢幅畫。哇，佢分佈得好勻循，好明顯啊。同埋佢唔個色咧仲係好鮮翠鮮綠。嗱，佢比例咧嗰啲好深嗰啲綠咧，有時都大家有大瀝青都知噶啦。有時佢即係天然嘅石咧，就個紋路咧，即係粒粒都可能唔同啦。咁呢粒咧真係分佈得好靚，哇！中意色嘅朋友咧，呢啲咧一定係要吸睛。咁靚嘅瀝花青。嗱，如果有瀝花青手鐲嘅咧，配埋呢個平安扣，咁就完美啦。哇！呢粒瀝花青咧個比例咧，即係個色花咧，真係分佈得好靚，即係直情都冇分前後，兩邊都咁靚。前後都大班。係啊，你睇啊！哇，滿佈晒層疊疊咁樣，非常出色，好靚啊！個邊都係，你睇，係咪啊？好幼稚啊，深淺得嚟，一層一層咁樣套出嚟。哇！呢啲大咗嘅咧，因為佢嗰個色，你睇下嗰啲色根咧好多啊，滿佈喺度咧，好快咧就會更加柔和，更加出色。嗱，平安扣都唔使多講啦，大家都好知啦，係咪？平安吉祥健康，簡約嘅設計，雕工，清楚睇到本身玉石天然嘅紋理，男女老少都啱戴。話男士咧更加豪邁，我覺得係咪啊？呢個色咧非常出色。嗱，今日嘅介紹係 N163，我有冇咁超值㗎？我哋今日咧啲平安扣啊，啲路路通啲價錢都好大。我今日要色有色，要種有種，哇，非常靚，500蚊500，哇，咁大件有色。嗱，呢啲唔好錯過啊，因為幾百蚊你都有時睇到嗰啲咧，真係個層次係唔同嘅。你睇呢個幾靚，淨超值啊，性價比非常高。你如果行過啲金鋪啊，睇下呢啲咁嘅 size， 4個位啊，一定要啊，4個位啊，係一半啫，半萬蚊係啊。少少金光好似呢啲，如果你戴得出色啲，落翻少少一個瓜子扣都好靚，一個簡單嘅擔。但係當然而家咁樣都夠啦，我都你諗下擺上一條繩或者 K 金鏈咧，出色500蚊，瀝花青平安扣。嗱，大家唔好錯過，記住啦。Ruby 今日介紹呢啲咧，都係有色有種，非常超值嘅貨品。如果你現場咧睇到咧，更加快人一步可以。因為有啲出友咧，因為夜晚啊先收工啦，有時間睇啊。佢話日頭都聽咗一間咧，就要翻開工啦，冇辦法啦，要夜啲先睇到。咁有時打嚟咧就真係慢咗少少，冇辦法。成日問我哋仲有冇，咁希望今日都擁有一個好。哇，思思啊，今日我哋咧壓軸咧有個好靚嘅品種俾大家望下先。壓軸嘅大優惠啊！有咩品種？唔使講啦，你睇下。哇！大家欣賞下嗰個色澤先，
係咪好出色啊？非常靚嘅，你睇下滿晒地都係綠。大家知唔知呢啲咩品種啊？嗱，梗係知啦，你哋係咪啊？玻璃種一定係噶啦，大家留意下佢入邊啲紋，哇，一撮撮、一絲絲、一堆堆，幾靚！大家望清楚啲，係啊，你哋都知咧，有啲翠友咧都好深水清啊，係啊，滿綠金絲，哇，飄翠寶瓶觀音。哇！呢個咧個裝頭，哇唔細喎，足2個5蚊咁大。哇！好似後尾介紹呢啲仲靚啲色彩，仲特別。哇！呢啲種水好靚，試試睇下。哇！一拍埋皮膚咧，冇得輸啊！好顯你個即係嗰個顏色啊！係啊！啊！大家睇一睇觀音嘅面上飽滿啦，祥和。啊，手持寶瓶啦，平安觀音。啊，佢咧上面咧仲有一串寶珠啊！啊，都好特別啊，好立體。啊，好厚身添喎！係啊，嗱，我反埋俾大家欣賞下後邊。哇，後邊都一樣，後邊仲精彩。哇！呢啲品種好靚嘅色咧，嗱，楚蓮寶瓶觀音，嗱，後邊咧好光滑，好靚，係咪？完全啲色咧分佈得好平均，呢啲色花幾靚，呢啲金絲咁濃郁，咁靚嘅品種。哇！度一度個 size 俾大家先。嗱，呢個53.2高35闊啦，咁厚度有5.3 mm 嘅，哇，都算大裝喎。冇錯，哇，好大裝同埋好像嘅。嗱，佢仲有，因為個品種咁靚咧，公司都有幫佢加咗個18K 鑽石瓜子球，簡單嘅款式，襯托係咁靚嘅種水。哇！呢啲品種咧好靚，因為佢呢啲綠色咧係好舒服，俾人感覺咧，成個都掛滿金絲，嗱，非常珍貴啊！呢啲咁嘅獨特美感嘅紋理啊，仲質地好細潤。觀音啦，慈悲祥和，寶瓶就係寶瓶觀音啦，保健康平安，簡單嘅雙功。哇，思思啊，不如我哋今日搞新意思，好啊，嚟一個特別啲咧，好唔好啊？好啊，好啊，點樣玩法啊？點玩法啊？嗱，呢個咧，我咧就保持神秘少少啦，因為太吸引啦，價錢咧，俾你哋玩一個，我哋咧就係先打先有。嗱，我哋間完咗嗰陣時咧，你哋咧盡快 WhatsApp 我哋98880077，咁一樣啦。邊一個打嚟先？係啦，冇錯啦，即係先 WhatsApp 先，好，先得。好，咁咪俾你哋動手指搶啊！呢個係好優惠嘅價錢嚟㗎。哇！你記住呢個 size 係2個5蚊咁大㗎。滿色啊！記住玻璃種，可以預備滿綠，預備開金絲觀音。嗱，大家聽清楚係 WhatsApp，唔好打電話，即係唔好喺我哋而家呢度撳 Y 啊 Yes 嗰啲唔好撳，因為我哋係計 WhatsApp 先到問咗價，睇到個價錢，你哋就可以擁有呢個咁靚種水、咁大裝嘅觀音。記住咯，嗱，我哋陣間咧就會。WhatsApp 之後，我哋就會話俾你聽係啦價錢㗎啦。WhatsApp 過嚟咧，我哋就會話埋嗰個優惠價錢俾大家啦，一定做得呢個遊戲超值
玩得大家咧，聽到咧定心都開心埋，冇錯啦，非常開心嘅價錢。因為真係因為我哋嘅趣友咁支持我哋啦。嗱呢個觀音你哋唔好錯過啊！嗱，中意觀音嘅趣友有識咁靚嘅種水，記住啦。嗱呢個玩法，記住先 WhatsApp 先得。嗱今日星期5啦，咁聽日就係我哋晚上一大人阿文哥主持嘅晚間直播。咁逢星期2、星期6，大家有聽開嘅趣友都知啦。咁希望大家咧準時入席，聽下文哥介紹我哋公司靚嘅品種。咁亦都係一樣啦，有好多精彩優惠嘅品種介紹俾大家。嗱，大家預備啦，我哋又同大家講聲再見先啦，善師。多謝大家喎嚇，多謝啦，快啲 WhatsApp 我哋啦，快啲啦，撳定喺嗰邊啦， 98880077，好，多謝大家嚇。